喂，hello，係2026年嘅第一集嘅有機生活啱啱開始唔好意思，又過咗好多日，唔講幾多日啦我而家咧就喺度 check 緊個火爐，呢個咧就唔係真係嘅火爐嘅，係用嗰啲 gas 嘅，入邊嗰幾嚿咧唔係真係木嚟嘅撻咗個 gas 爐咁樣咧，佢呢度咧就好似着咗火咁燒緊，其實唔係嘅。咁點解我喺度咁好似嗰啲蝸狗咁樣喺度聞下咧？最主要原因咧，哎呀腳攰，係坐低先。最主要原因咧就係隔離我嘅 neighbor 咧就走過嚟同我講，喂佢嗰邊就漏氣又係咁呢啲咁樣嘅火爐，咁就叫我小心啲，叫我得閒 check 下，咁我咪 check 下咯。所以咧就大家睇到我個背脊啦，頭先幾大隻好肥。咁咧有火爐咧，其實咧就真係有好有唔好。咩好咧？好嘅咧就係嗰個物業，即係住呢間condo 咧就值錢啲嘅。啲美國人咧就好中意有火爐嘅。佢如果入到去有啲物業我想買咩邊間咁樣睇到，咦哇有個火爐正俾多啲錢都得嘛。咁如果你入到去，佢入到去嗰啲物業入邊咧，嗰啲屋或者 condo 咁咩啦咦呢度冇火爐喎，哎呀唔係幾中意喎咁即係我買咧，我自己個習慣其實盡量都唔想有呢啲咁嘅火爐，一就要清潔用到好多嗰啲成本去維持佢咁有啲時候如果真嗰啲咧，入邊仲有啲煙通要揾人嚟通個煙通嘅，好麻煩嘅。如果唔係自己咧，就扮聖誕老人撳上去喺度通煙通。咁呢樣唔好啦。咁另外咧，其實有火爐咧，如果你冬天真係開佢咧，會有時候有啲CO2 CO 嗰啲即係一氧化碳、二氧化碳嗰啲嘢咧，咁走出嚟。咁如果你喺個廳或者個地方咁坐下咧，就好容易俾呢啲咁嘅氣體咧整到你唔覺意就瞓着咗覺，跟住咧瞓下就瞓走咗㗎啦。咁所以咧我就為咗安全啦，另外我又覺得好嘥咯，因為你有好似我咁啲喇叭啲嘢唔可以褪埋去咯，咁突咗成2-3尺位唔用得㗎喎你冇理由開住佢咁坐埋啲辣死你。咁所以咧我就唔中意嘅，咁冇辦法啦。嚟到即係嚟到美國咁人哋係咁咪自己都係咁啦所以咧呢個世界咧好多嘢都係有好有唔好嘅，唔好以為咧有呢個火爐就發達咯咁會死人嘅咁而家咧加州亦都發生發生一件事，就好似呢個火爐咁就係有好有唔好，就係咩咧？就加人工呢個最低嗰個工資咁啲人要求加由15蚊加到20蚊，咁真係加咗喎。咁啲人咧而家咧最 basic 一做一份工啦，你一定唔可以俾少過20蚊佢喎。咁梗係好開心啦，好多人。咁但係亦都有人好失望，亦都好唔開心嘅原因就係俾人炒咗魷魚。點解又加人工又會炒魷魚咧？好簡單，大家如果對做生意有啲認識嘅話，都應該會明白到就係賺錢唔會突然間嘣一聲賺2-3成噶嘛。咁但係你加人工由15蚊加到20蚊喎，一個鐘頭喎，咁一日你諗下要多咗幾多？咁一間公司或者一個餐廳會請幾多員工咧？一日咁你有數得計啦。咁係咪一定賺得翻咧？唔知。咁但係問題嘅就係管理層未必係老闆，可能係管理層係經理嗰啲，或者點樣諗，點樣去平衡翻條數？咁大家都知㗎啦一加一減，咁你要加，咁佢咪要喺另外一度減翻啲出嚟咯。咁當嗰個地方一間快餐店咁請開10個人做嘢嘅，咁突然間要加喎，咁好啦，滿足你哋嗰啲要求啦。咁但係點可以平衡條數咪炒2個咯。咁所以咧
最近咧突然間喺加州嗰邊咧，好似聽講話一炒大概有成18000幾，差唔多2萬人突然間失咗業，好大件事㗎。即係唔係話冇份工咁大不了咪揾過咯？唔係，因為咧喺美國除咗你嘅人工即係錢之外啦嚇，好多時候咧都要講你嘅 credit score 啊。咁你每個人咧，譬如你 credit card 啊、供車啊、買樓供樓啊嗰啲嘢咧，全部都要睇啲呢個 credit score 嘅，因為你個分數高同低咧，就影響咗你嗰個供嗰件物件或者供樓嗰個 rate， 即係嗰個利率啊嚇。咁尤其是樓仲大鑊，如果你 credit score 一跌過某個 number 咧，咁佢就 call 窿㗎咯喎。喂，阿龍生，係咪阿龍太定係你最近冇咗工作啊？喂，如果係嘅咧，你交翻條數落去好啲喎嚇。如果唔係，我哋嚟收樓㗎咯喎，真係唔係講笑㗎。咁所以咧真係加人工可能對於某些人啦加到嗰啲咪係咯有啲喺未加到之前已經俾公司炒咗嘅嗰啲咪慘咯。所以而家咧喺加州或者有啲其他所謂藍州，即係民主黨執政嘅州份咧，就出現咗呢啲毛病啦，就係因為要求加人工，咁有啲公司有啲餐廳，尤其是係快餐店添啊，係大量炒人，因為佢哋根本來嘅生意已經唔係咁好㗎啦，好勉強去維持住。突然間你要求哇加5蚊喎，點頂啊大佬？咁唯有就係佢哋用個方法啦另外都仲有啲其他嘅，都做一排都有人講㗎啦。譬如 AI 加入 AI 加入啲 robot 另外有啲加預製菜咯。教下就係盡量就係平衡嗰條數就希望維持住個生意，維持啲公司呢個餐廳唔好咁快受影響而需要結業，就咁咯。靚唔靚啊？工作服。